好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咧，係啊，今年學期開始咧，我阿仔咧，佢終於可以肯自己瞓覺啦。自己一個人瞓啦，好開心啊！瞓覺啦，一啲都唔驚。咁呢件事咧，其實我覺得咧都真係好開心嘅。咁第一件事，梗係我就係有覺好瞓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其實在佢嚟計，我覺得都好困難㗎，因為咧不嬲由細到大有爸爸媽媽一齊瞓，咁但係自己要去到間房度啦，熄晒燈黑蚊蚊咧，自己去瞓咧，我覺得都要好大嘅勇氣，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。咁所以我都好開心，佢哋願意去接受呢個挑戰啦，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件事係一個好好嘅安排，大家都可以有覺好瞓啦，咁佢又可以成長獨立啦，咁而我咧亦都真係可以有覺好瞓係好緊要嘅。好啦，多謝。